一嚟就先食鳳爪，咁係啊！呢餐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嘅中午飯又係。這個是有點辣的嗎？不辣是吧？牛肉丸沒有咧？係啊，筋道，即係咬落去咧有韌性嘅啲皮。煙韌韌咁樣。煙韌冇錯，廣東人叫煙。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9點啦，我哋都要離開呢度。呢度夠大咯，但係確實唔夠沙扒灣好玩。沙扒灣係有一部電雞係得嘅，呢度咧大到行路，我哋琴日行過嘅路咧極少數嘅，因為成個大亞灣仲有好遠好遠嘅地方嘅，包括前邊黃金海岸啊各種。我哋呢個叫泡泡海，我呢個酒店都 OK 嘅，起碼張床瞓得舒服啦。不過接落嚟咧，喺最初琴日我咪話諗住落去游水啊，後尾我哋睇社交媒體，原來先知道喺西湖啊，惠州西湖賓館咧係有飲茶點心，佢號稱係手工點心，而且做到晏晝2點嘅。我哋而家就出發過去惠州嗰邊嚇，有一部車去福田啊。唔係福田講錯，係沙田，我坐喺度都已經3班啦。3班咁緊要。係啊，睇住佢啊，已經第3步啦。你去環房卡一陣啫嘛。好啦，出發啦，事不宜遲啦，1個鐘頭車。旺咗好多啊！以前黃金海岸嗰條路咧，我哋走嗰時，哇，鬼影都冇隻。嗰陣有疫情。係啊，疫情啊嘛，一路開車一路都係冇人。邊度有人夠膽嚟啊？而家兩邊就封村咁點啊？係咯，而家兩邊都開滿鋪啊咁。以前呢啲路啊，真係鬼影都冇隻噶。而家有咁多貨車。係啊，我哋咪行呢條路出嚟咯，好似。先頭琴日嚟嗰陣。係啊，呢條咪以前我哋由黃金海岸行出嚟上高速嗰條路。各位觀眾，開咗1個鐘頭車啊，咁啊終於嚟到惠州。因為咧路上啊，入到嚟市區咧，哇好多人好多車，咁佢哋又可能趕時間吧，好多人比較急。咁啊高速還好啦，其實都多車。其實通常咧，我哋睇一個地方咧，是否經濟比較好咧，有幾個因素嘅，就係差唔多到佢嗰度嘅高速公路啊嗰段啊嚇，係咪會好多車？譬如好似琴日我哋咁樣啊，啱啱上高速公路，即係潮州嗰一段咧，會經過潮州啊、汕頭嗰啲，哇，超級多貨車㗎，尤其係貨車喎。咁如果係旅遊業特別好嘅咧，就少車多，係有原因嘅。好似今朝咁樣，我哋喺高速公路上邊咧，啱啱上高速嗰一段咧，就好多嗰啲貨車嘅，到後段係少車多，咁啊後段旅遊咁啊，呢度咪旅遊區咯，係一個好靚嘅城市嚟嘅。呢度係惠城區，咁啊亦都係會有好多樓盤啊嚇。惠州咧經濟其實尚算發達嘅，不過正如大家見到啊，樓盤實在多啊，有點兒吃不消，會唔會咧？城區冇所謂嘅，城區始終都係有個地段喺度。另外一個區啦。大亞灣嗰度實在。其實佢都幾正嘅，嗰邊死起樓，你啲人買啦。係，等你嗰啲外來人口去嗰度買嘅。咁啊，其實當然啦，你去大亞灣，梗係方便過去沙扒灣啦。沙扒灣嗰啲，其實如果講喜歡，真係沙扒灣喜歡啲。但係如果講方便，就去沙扒灣。就梗係冇嚟大亞灣，城都唔同啦。惠州主城就係古城，但係如果講到陽江
嘅主城就梗係冇惠州咁好啦。惠州喺廣東省內都頭5㗎，都咁啊廣州、深圳啊唔使講㗎啦，係咪？咁啊佛山即係順德啊幾個加埋南海，咁啊然之後東莞，咁佢好似係排到第5、第6咁樣㗎，都好勁㗎。佢啲產業又夠大咧，又煉油，又有核電，仲有好多高新產業嘅。以前仲有做手提電話啦，不過而家走咗啦。我哋而家咧先去市場行一行，買少少嘢先，因為屋企咧係咩都冇咁滯㗎啦，得啲牛肉丸嘅啫。今日過嚟惠州咧，其實係我哋整個行程最後一站嚟嘅。咁啊，唔係話專程過嚟，純粹都係忽發奇想，即係興之所至啊，應該可以講叫做。咁因為我都嚟過惠州幾次啊，都比較熟悉啊，大灣區嘅生活就係咁噶啦。嗱，過嚟呢度明清古街區啊，買下餸咁咯。呢度呢個市場咧，同我哋平時好喜歡去嗰啲啊，都差唔多㗎。係會有室內啦，同埋室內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嗱，你又見翻呢個橫瀝腸粉湯粉店啦。咁啊，橫瀝咧係惠州呢度一個地方嚟嘅，就同東莞冇乜聯繫嘅。今日已經唔算旺㗎，上一次我嚟呢度仲旺，可能今日我哋嚟得晏咗啊！早啲會更旺嘅。喺嗰邊咧仲有啲菜賣，有啲阿姨喺度賣菜嘅咯，蝦。有番薯，又有粟米賣菜嘅，小朋友幫我媽媽賣菜啊，幾乖。仲有農家雞啊，咁樣幾生猛。如果咧大家好喜歡嗰個應該叫強記早茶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就喺前邊嘅。不過咧嗰陣當時我哋嚟呢度第一次食咧係疫情嘅時候咧，有一食咧覺得乜都好開心。咁我後尾再去過好似1、2次啊，冇咗嗰種感覺。咁啊睇下大家喜唔喜歡咯，嗬？佢係坐喺路邊嗰種睇住啲人翻工放工翻學嗰種情景咁喺度食嘅。面前呢度咧水東街，咁咪一路行咧就可以去到睇嗰啲騎樓街咯。有提子賣啦，又有呢種梨啊，細細隻嘅，有少少似早幾日食到嗰啲喎。記得我哋有一年嚟到啊。會好啲，即使聽日咧放假今日都冇話趕晒啲商戶走喎，又有啲百香果啦。喂，冇嘢㗎咯，嗰邊。呢邊啊，客家人嘅地方咧，梗係要買啲豆漿、豆腐花飲下嘅。你要唔要啊？我要豆漿，我要。好多選擇。好似冇豆腐花咯喎。係啊，有啲豆乾，後邊有豆腐花，老細做緊啊，喺後邊。現場做嘅係嘛？又有呢啲一磚磚嘅豆腐。呢啲切開佢喺個煲嗰度煮嗰啲肉咧，好食。即係就新鮮拔出嚟嘅，有啲熱啦，冇凍嘅。嗱，佢呢個係豆腐花，2蚊雞。2蚊，個價只要2元咯，但係佢好熱。啲菜翻去得唔得？呢度阿姨係咁賣嘅喎，嗰度就特價1蚊喎。入室內啦。終於入到嚟市場啦，咁我哋會經過呢度去後邊街市場，嗰邊更多嘢賣，擺攤啊嗰啲嘅。呢度咧就室內，咁啊睇下有冇斬獲啦嚇。咁全世界都有㗎啦，你賣到歐洲都得㗎，唔係好難嘅啫嘛。最緊要入到關，一樣係咁樣潮汕牛丸啊，抽真空咯，45蚊一斤。仲有蛋餃添。我們買啦，個汕頭牛肉丸啊，潮汕牛肉丸喎呢度。相比之下，我覺得咧市場內部就唔夠外邊熱鬧啦。外邊真係好墟冚嘅，
呢度仲要冇寫價錢，基本上我哋都唔會買嘅啦。可能正係因為冇寫價錢嘅原因，先至咁冇乜人買啦據說近期啲牛肉咧價格係創咗新低啊！咁佢統計應該講早排啊，而家應該都唔會太貴嘅啦。睇下有冇合適嘅啦。大部分都唔會有明碼實價，呢一點不是太喜歡啊。可能佢哋啲習慣係咁嘅，即係一間擺出嚟咧，間間都會擺，咁個市場就比較難以管理啦我只能咁理解啦。選擇都好多，同我哋翻到龍津路市場嗰啲差唔多，都係掛晒喺度咁，但係就冇咁污糟啦。嗱又有蟹賣啦，3點蟹，早幾日先食過。話中下啲平過嗰度。係啊，分分鐘呢度平過市場，係啊，出處不如聚處啊嘛。蝦啦，又有蟹啦，75蚊梭子蟹一樣。一樣價同大亞灣。係，即係隨住呢個交通越嚟越發達咧，即係以前就話要專程走去當地食啊靚啲嘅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都運到好遠嘅地方，一樣係可以保持咁新鮮嘅，冇問題嘅，一樣價錢。同嘅大亞灣有海灘睇啊嘛，係嘛？大亞灣嚟休息下，去睇下個樓價，其實就係、行翻出去咧，我哋就喺戶外嗰度買啲菜，嗰度相對有明碼實價嘅。咁唔知今日熱鬧唔熱鬧啦以往咧就好熱鬧嘅，唔知今日會唔會因為差唔多過節，所以趕走晒啲商戶咧？哇，都唔係好熱鬧嘅喎。呢啲咁樣，我上次嚟都好多人㗎。咁接落嚟睇埋呢段啦今次會唔會係因為有城管趕走，所以冇晒人啊？嗱，上次我咪喺呢度買菜嘅咯，而家變成咁喎。咁冇辦法啦。前邊就係市場入口啦，再去望埋佢咯。買菜我就喺呢檔阿姨度買嘅，冇晒啦，全部鋪頭閂晒門啦呢度。咁走啦，我哋去食嘢啦，迫於無奈我哋而家咧翻入去市場裏邊，咪見到個超市嘅，去嗰度買小菜，今晚都要食㗎，係咪？咁買少少，如果啱買多啲，應該平啲啩？超市明碼實價，入嚟超市買啲菜，冇咩買，好似好冷清咁喎點解會咁嘅咧？係咪真係我哋嚟得太晏咧？啲市民去邊度買菜？係咪我哋嚟得晏嘅？真係唔知。問到啦，3蚊半係嘛？合理啦，3蚊合理。3蚊好。咗上海車用咗4蚊，個老細咧聽得出佢啲口音咧，粵西口音，佢話4蚊紙得㗎啦。咁我都學唔晒化州話咁好似。絲瓜3蚊，臨時擺埋點就都有得問下，可以買個西瓜翻嚟，仲有木瓜喎。咁青得唔得㗎？可以睇下水果。自己屋企咁樣嘅咧？可能係食啲壽司啊。可能係。一開口你又唔識講潮州話。喺潮汕汕頭、潮州都係潮汕話多，一開口。呢度咧就好多地方都有。話都有。你諗住同佢講普通話，屌鬼知原來講粵語。客家嘅又有。呢度做咩？呢度賣書嘅喎，嗰啲舊書仲有隻貓添。唔玩人哋瞓緊覺隻貓。係叫惠新西街，舊屋嚟嘅呢個，拆都冇拆，上邊就係咁樣。佢俾個文明戶你咯。係文明戶唔係咁解，唔係咁解。點解你可以咁即係唔改造飲佢爛就係俾個文明戶佢。係嗱，如果你睇下寫住文明。嗱呢啲上邊咁爛嘅、咁舊嘅就係文明戶。你一改咗就唔叫文明。係喎，呢啲改造過就冇貼嗰塊牌嘅喎。呢度有個文明戶啦，又係咁舊，淨係改個門口喎。
文明戶、文明家庭。哦，呢度又係一個舊屋啦，睇上去唔係，你好而家除似仲有人咗文明住。湖，仲有一個歷史建築俾多個牌。咁呢度咧就係海鮮街，咁而家呢個時間梗係冇人嚟食海鮮㗎啦，都好正常嘅，淨係啲電能自行車行嚟行去咯。我哋喺前邊往右轉去攞翻部車去飲茶啦。當地工資呢個係我做服務員阿金剛嚟過， 4300，仲有邊個？哦，TVB 藝譚員，耀文又嚟過，上邊仲有阿黎耀祥添啊，係咯。好多喎，我呢啲係請佢嚟嘅。可能係嘅。而家咧就過去西湖賓館飲茶啦。琴日查清楚啲資料啊，茶點啊做到晏晝2點嘅，40年老歷史。成日分唔出西湖賓館同埋惠州賓館。哦，西湖賓館同惠州賓館。咁我哋上次去到嗰度，俾人哋趕走嗰個係。嗰個就係西湖賓館。哦，嗱，咁就講下古仔先啦。疫情，我講係疫情嗰陣啊，有一次極不愉快嘅惠州遊玩經驗，就係當時我哋已經係驗晒核酸先嚟㗎啦。嚟到之後咧，廣州嚟唔俾入住。係當時廣州都其實個個地方都好緊要啊，大城市咧咁樣嚟到咧，佢話唔俾我哋入住，因為你係冇呢個當地，佢講咗強調咗當地啊核酸報告，我話我唔係全國通用嘅咩呢個，我喺廣州咁講，即係我爭嗰句難聽嘅説話未講，即係我廣州驗嘅仲唔準過你？咁又冇咁講嘅嚇，一樣嘅啫。但係總之就佢哋嘅標準咧就隨時改嘅。當時嚇，我講當時咁啊，可能大家都不是太熟悉啦。咁後來咧就我哋就過咗西湖賓館對面嗰間其實都係正規酒店嚟㗎，好正規㗎。咁佢都問咗問嗰個妹妹，問一句得啊，咁咪足夠夠錢咯。咁啊亦都好正常入住得到，好開心嘅，係啊。私人就即係特別私人酒店就梗係寧願做。係啊，佢嗰啲公家嘅國企嘅，佢而不得你最好唔好一個人都冇咁添啦，係嘛？唔係自己出糧。係啊，做錯就仲弊過做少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寧願做少都唔好做錯嚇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過去啦。今日應該唔會有呢種體驗嘅，冇可能嘅。哦，呢度嗰個酒吧街啊，我認得啦。之前喺前邊度買炸嘢，食雞翼啊，嗰度等陣好好食食完再翻啊嚟。買都得嘅啫嘛。等陣食完再翻嚟買炸呢度過去就係市場。係。我而家過翻河嘅對面。過去飲茶，飲完茶先。係啦。嗱，炸嘢阿伯未開。啊，阿伯呢度啊，未開門食炸雞翼啊。晏晝先嘅。啊！你而家唔知仲有冇做啊？哦，冇開啫。2間炸嘢㗎佢。今日熱啊，冇咩人行啊，黃色暴曬啊。哦，裝修啊！呢個塔，哦，文峰塔，呢個古塔嚟㗎，唔係假嘅。上邊有寫㗎嘛。哦，中間行得啊，對面我哋可以行中間啊，反為。係啊。對面嗰啲行唔俾行中間啊，但係有啲車都照行。守規矩咯。係。我跟住個巴士，個家姐我開得慢。右邊肯定就唔係啊咩嘢。呢條街就係上次我哋第一次竹屋巷，我哋第一次嚟惠州。第一次嚟惠州住嗰度。西湖賓館嗱就喺呢度啦，好舊嘅老賓館。揸咗陣車，終於嚟到啦！咁都幾暢順呢條路，唔似啱啱入嚟城區嘅時候咧，哇超恐怖！依家幾好行。喺西湖邊嘅，上次我哋咪喺呢度訂房嘅咯，俾人噴到一面屁。唉，依家應該冇事嘅。啊，仲可以用 Visa 嘅黃色早茶。哦，就係呢度啦。上次咪呢個 counter 位啦，咪呢個嘢啦。哦，呢度係住，要再行前少少，海龍海鮮酒家一啲呢啲叫咩酒廊啊、連廊，好有特色喎。哦，就喺前邊嗰度。今日因為係一個工作日，所以人應該不多嘅，有假石山咁嘅喎，但係冇乜水咯。有位嘅，今日咁嘅日子，喂，好多位添。
大把位，放心。仲有得賣魚糧咯又。呢個位啊，望住棵樹，嘗試睇下有冇一個江邊嘅位咧。嗰邊睇下有冇，要擔心冇位。不過咁喎，聽日放假啊，聽日就唔知啦。我哋呢度咧係標榜手工點心，咁咪唔會打折㗎啦，同我哋喺廣州嗰啲茶樓一樣啊，都會寫晒啲價錢喺下邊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要加收10%嘅服務費，即係要加1。咁啊，仲有炒麵啊，各種啦，蘋果薄餅又有嘅。我哋已經係攞咗第一輪點心嘅，咁啊食翻啲正常啲飲茶會食到嘅嘢，我哋先再慢慢叫其他咯。有好多咁啊，就過嚟，其實咧比我想象中都多人客㗎。而家已經係11點㗎啦。你話食中午飯又好似又未到喎，飲早茶肯定過晒啲時間嗰種咧。即係就算翻到廣州咧，呢啲時段都冇乜人㗎，因為人客算多啊，遊客嚟嘅，大多數都係遊客，係咪？本地人都唔係冇嘅，本地人都有嘅。一嚟就先食鳳爪，咁係啊！呢餐咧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既係中午飯，又係早餐嚟嘅，早餐都未食，淨係飲咗個。不過我反而想試下個蝦餃先，幾大粒，夾落去都冇爛啲皮。究竟味道如何咧？嗱，如果你話佢唔係標榜手工點心現場製作咧，其實就大可不必㗎啦嚇。嚟睇下現場製作有幾好，算喺我心目中中上水平嘅。佢嘅皮有少少黐，但係就唔會話爆嗰種嘅。然之後裏邊有筍，同埋咧冇我唔中意嘅芹菜粒。然之後一坑都爽口彈牙，因為佢大隻啦，佢真係好大隻嘅，所以咧就冇話裏邊好多汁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呢兩樣嘢咧，你好難可以喺埋一齊嘅。又個皮又要薄啦，又要多汁啦，又要爆大粒啦，係冇可能嘅。幾好，中上水平。暫時感覺咧，佢就唔係話我哋廣州嗰啲飲茶咧，嗰啲係好滋整啊，好小心翼翼嗰種感覺嘅。佢呢度咧就粗獷啲啊，譬如話有隻咁嘅大碗啦。其實我哋喺廣州飲茶好少用到呢種大碗嘅，咁大其實都係大碗飲茶。喺廣州飲茶係好細嗰啲，一啖不啲湯你飲完嗰種噶嘛，佢就大啲嘅嚇。呢啲咧食粥好，調味都唔錯嚇，就冇爆汁咯。如果係真手工嘅話，即係話我試下呢個，其實應該係先食呢個再食蝦餃嘅。一整就做呢個。佢會準備好啲料，然之後馬上蒸，馬上。客人落單就蒸，佢呢個係蒸好擺喺度噶嘛。呢啲可能係啊。即係預先做好，好多十龍八龍咁樣擺咗喺度，咁啊差唔多整得晒啦。係啊，或者啲原材料整到差唔多啦，咁樣。做得比較好嘅都係嗰個。鹿鳴酒家。係啊。我哋遲啲就去鹿鳴酒家食一餐。咁遲啲涼爽啲先。嗰種係真係爆汁啊！喂，個鳳爪幾好，炸得好好咧，偏甜少少嘅。我係唔介意咁樣嘅。但下邊啲油咧就比我想象中要多。仲係一種可以接受到嘅範圍內啊！如果接受唔到，唔見我猛咁搞啲花生啦。嗰度仲有咩點心？腸粉啊、粥嗰啲有冇啊？牛肉丸唔要，要啲有啲特色啲嘅，當地特色嗰啲。你睇。接落嚟咧，到我攞下嘢食啦。有啲包，蒸包，後邊有牛肉燒賣，有牛肉丸。仲有叉燒包，要一個叉燒包，老婆中意食。同埋呢度咧係粥，菜乾粥，我哋要個炒麵好過啦。這個是有點辣的嗎？不辣是吧？牛肉丸沒有。老婆中意攞個叉燒包，但係佢咧就話其實呢個不是那麼好啊。我寧願食嗰種唔係呢種爆啊。唔係爆嘅咩？會有餡啊！呢啲爆皮，睇到餡又唔流餡。哦，呢隻睇唔到餡㗎。哦，嗱，睇唔到餡係喎，我又學識咁樣㗎啦，都幾軟熟啊！大身啊，食落都唔差，可以啊，個皮幾軟熟啊！咁樣嘅話。幾好啊，幾軟熟，係咪？
唔會話好肥嘅真。啲肉裏邊我幾中意佢裏邊啲餡嘅。蝦肥。係啊，我唔中意叉燒包原因就係怕裏邊嗰啲肉咧係一嚿嚿肥肉，佢呢個咧就冇嘅。自從咧開咗呢個城軌啊，係咪叫城軌啊？都叫城軌啊！之後咧西湖東咧，即成個城軌連起咗之後咧，呢度西湖東咧就多咗遊客。原先都係一個旅遊熱點地嚟㗎啦。咁如果喺呢度咧，你係唔趕時間嘅話咧，用78蚊就可以坐得到翻去番禺。咁翻到番禺咧，就番禺廣州南站嗰度嚟嘅，咁啊好方便㗎嚇。如果你話我係一個遊客，我時間又唔會緊迫到咁凄涼，因為你係遊客咧，你唔想係騰上騰落個搬行李㗎嘛，搬行李啲時間都係時間嚟㗎嘛。好似喺呢度咁樣，嗱佢寫冇座㗎嚇，其實係有位嘅，12.08分，咁啊翻到去番禺，即係廣州南啦，78蚊。需要2個鐘頭嘅，即係你仲去坐牛車，有10幾蚊。你去到坐嗰啲牛車啊，即係嗰啲綠皮火車，係啊，你係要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等嗰架車嚟。但係城軌嘅好處咧，就係班次密好多，就算你高鐵都唔夠佢密㗎，係咪？城軌嘅好處雖然慢，但係佢車密。州站仲有冇㗎？冇惠州站啦已經，得惠陽。嚇？係啊，冇咗啦，冇咗啦，牛揾極都唔見嘅，全部都唔見啦。惠陽、惠中、惠州，有惠州，都係嗱，你都係2個鐘，平就平啲，但係咁喎，佢隔3個鐘頭先一班。但係佢由火車站出發啊嘛。廣州北、白雲、廣州北係冇廣州火車站㗎啦。佢裝修嚟㗎。冇廣州火車站啊，都係2個鐘，講啊嚇，例如如果你話真係要慢慢坐火車、慢慢行嘅話咧，其實我係推薦坐翻城軌㗎。佢密車啊嘛，同埋咧城軌就喺門口。你如果訂咗票冇所謂嘅，就喺我哋先頭嗰條路嗰度。而且你火車站嗰度咧，火車站到火車站其實佢唔慢得好多，同埋佢係市中心同市中心啊嘛。但係嘅廣州火車站裝修足，廣州北即係花都。都唔係啊，白雲啊，白雲咩？螺螄粉站啊。哦，同德圍係咩？係啊，好近啫嘛，同德圍。白雲站咯，只能係夜晚8點鐘翻到去，最後送埋嚟嘅就係餃子。我諗我哋食埋呢個都夠㗎啦。嗱，睇我哋即係我哋廣東人啦嚇，就話晒都識少少嘅，都食過嘅。東北嘅餃子或者叫做北方嘅餃子，其實呢隻已經算大㗎啦。通常佢哋都係食好細隻嘅，點解咧？就係一啖一隻，唔好留下，唔會話好似我哋咁咬開佢。所以咧，我就話呢隻已經算大㗎啦。咁啊睇到呢啲折痕嘅，皮都可以喎，睇落。啲皮可以啊嚇，而且好明顯係手工㗎。你睇唔出任何用機器或者壓嗰啲膠咧做出嚟嘅感覺嘅，呢個手工做，仲有啲師傅送上。哎呦！不過食咗咁耐咧，對個筷子係好有意見啊。包括老婆都係，老婆啊仲弊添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你好滑啊呢個筷子啊，哎呀點少少醋咁咯，因為成隻擺落口嘅嚇。點講咧？都 OK 嘅，手工就頂㗎啦。都係豬肉餃喎。係豬肉餃。係咪羊肉餃啊？唔係羊肉餃，呢個大白菜。通常好似外省人食韭菜多啲，唔係食大白菜多。係啊，筋道，即係咬落去咧有韌性嘅啲皮。煙韌咁樣。煙韌冇錯，廣東人叫煙韌。就係除咗大隻咗少少，等咗好耐啊嚇之外，一切都好好。其實值得等啊！值得等，分分鐘可能係現場就猜地，唔出奇，好正常嘅啫。然之後話包。對於一個師傅嚟講咧，呢個係好基本嘅動作嚟嘅。點針嘅？係啊，即刻猜地先至係佢對呢個食物嘅尊重，同埋佢先至識做嘅。你擺得太耐，包起身，都唔黏嘅，咁唔得㗎。隻隻唔同樣㗎嘛。你睇平時我哋買嗰啲咩？每一隻嘅樣都唔同，超市嗰啲咧全部一樣樣嘅，一行都係。個機械嘅。又或者人手咧攞嗰啲一嚿嘢嗰啲嚟包㗎，同埋還好裏邊嗰啲餡咧唔會啲肉好亂啊，
即係有肉味，又唔會話好多嫩肉粉，即係有咬口嘅。呢個爆汁多過嗰個蝦餃啊！係好過蝦餃啊！爆汁呢一部分啫，我覺得。唔係，我覺得仲好食過蝦餃。係咪？咁啊食飽飽啦。通常咧去到個地方，我哋都會睇下當地嘅樓價。咁啊，我哋睇翻西湖，嗱呢度叫西湖附近啦。咁啊老城區一個呢度啦，另外一個就係橋東。先頭我哋去咗橋東，咁大家估下幾錢？我通常咧就先同最舊嗰啲樓睇，通常啲舊城區咧梗係睇舊樓㗎啦，即係嗰啲4000幾蚊一方。可能會冇電梯，但係低層嘅咁嗰種咯。喺呢度咧叫西湖景區附近，呢個西湖風景區南門近地鐵，佢地鐵意思即係城軌啊嚇。呢個35萬嘅喎，5000蚊一平方米。佢唔大啊嘛，呢啲唔係買200平方嚟住，又嗌要有回音嗰啲咩黐線嘅。去到好似我哋呢啲老城區咁咯，係咪？又或者呢個宿舍樓最好啊，呢個叫房改房啊，住嗰啲人又唔會係太雜。裝修其實當時啊，呢啲屋咧，佢嗰啲結構啊嗰啲咧係做得幾好嘅質量，好實淨啊，只不過就舊啲咁解啫嘛。如果佢有埋電梯係3000蚊嘅陰公。咪即係等於我哋而家住呢啲躺平啊，其實我哋住緊嗰種屋都係差唔多，呢啲只不過大啲咁嘅，一樣大嘅。就加裝電梯啦嘛。好似呢啲咁樣4000蚊啊，90咧同我哋住嗰個直情又係嗰個年份。就係呢啲咁，你梗係要裝修㗎啦，冇人咁樣住。但係幾錢？你睇下，26萬。26咋，裝修擺多20萬落去裝修。即係我講廣州市區打交啊，打咗幾次啊。呢啲係舊啲嘅，咁你梗係要裝修㗎啦。如果廣州呢啲買咗啦，買多間裝修，買多間出租。你係呢啲咁樣，你係放到去啊海邊，我唔會買。海邊唔會。即係老城區就會。咁啊，邊鬼咁買？西湖風景區全部都20幾萬啫，係咪？你俾100零蚊啊30幾萬咋？你使乜啊？去到買間屋嚟。嗱，大露台啊，業主急拋括好30，意思咧30萬就得啦，寫35嚇，其實30就成交啦。咁啊，佢減翻個5出嚟裝修下都幾好啊。係啊，真係平。哦，不過有個問題，呢間屋咧高層應該冇電梯嘅，冇電梯唔好諗㗎。有啲後生可以。係後生可以啊。腳骨力好嗰啲。雙11西湖邊。要高啲都唔要。42萬。老人啊，隻腳唔好，梗係要2樓啊，大佬。高層仲好啊，咁啊有個天台望下。咁如果我哋先頭咧嗰度去買餸嗰度啊，嗰度叫橋東，就揾唔揾到？嗰邊可能少啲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揾唔到嘅係，嗰邊少啲。中埋咗單啦，咁啊107蚊。加服務費。加10%服務費，唔加100蚊咯。同埋呢度比較有趣，我唔係俾港紙㗎，但係咧佢系統張單咧出埋，係出埋直接寫港紙。126蚊港幣，飽就可以喺呢個西湖邊行下。今日嗰啲湖水咁漲嘅咧，呢度風景好，嗱喺呢度飲下茶幾寫意啊！如果中意望海嘅，咁梗係買翻啲海邊啦。但係通常咧，真正想住嘅都係湖邊啊，好過海邊嘅。海邊咧佢潮濕啊，嗰啲鹹味啊，我諗個個香港觀眾應該都深有體會啦嚇。完西湖之後咧，喺呢個西湖賓館食完早餐，就可以過去對面開元寺行下咯，同埋竹巷。後生啊真係中意行下竹巷啦！我哋上次行西湖邊咧，嗰啲樓盤啊，都唔叫樓盤啊，嗰啲屋咧單位咧，即係價錢比較平。其實如果你話買嚟退休嘅喺度住，其實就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嗰啲海邊嗰啲咧，就真係叫做平時去下。我就覺得都仲可以考慮，咁但係如果30幾萬同為30幾萬咁計咧，我覺得呢度會好啲。好似嗰啲我哋睇大亞灣就同為又係30幾萬嗰啲樓咧，你一年去得到幾多次咧？到冬天咁一陣風吹埋嚟，真係醒晒嘅。點講咧？呢啲你可能買到咧，你譬如你話住到退休啊咁樣，有可能退休啊。住到好耐啊嘛，咁但係。即係有可能咧，你住下會慣嘅。嗰啲海景嗰啲咧，就叫1個星期翻去開心下咁咯。度就係先頭我哋入去
飲茶嗰度咯。喺呢度咧嗰啲雀嗰啲叫啊，呢度咪飲茶咯。我 A 座先頭睇過277蚊房租1晚係嘛？啊，仲要今日星期一啦。哦，仲要聽日就已經係節假日嚟嘅啦。我哋每集影片都會講嘅，呢集影片應該排片排到比較後㗎嚇，已經放緊假期，即係嗰個國慶節假期㗎啦。今日咧係國慶節假期嘅前一日嚟嘅，樹木夠多，空氣好嘅，幾好嘅。架車擺咗喺度先，我哋周圍行下。如果我哋之前停嗰啲啲咧私人屋嗰啲咧，冇得停車㗎。係啊。冇得停車好煩㗎，係啊！我上次嚟惠州咪又係咯，好彩咧惠州呢度咧就有樣好處咧，就係佢停車位啊，即係公共停車位夠多。先頭因為我哋咪停喺路邊嘅，最尾埋單咧係5蚊一個鐘。咁但係咧因為工商銀行嘅信用卡優惠啊減咗1蚊半咪3蚊幾咁嘅啫，長期有優惠，一路行出去往右轉。唔係好遠㗎咋，就已經係城軌站，因為大概黃色嗰棟建築物嗰個位啦。我又搭翻去番禺，快過我揸車。係啊，你唔信啊？我就去過唔使查。係啊，我就去過門口嗰度企過啦。我講行路啊，你冇理由行嘅。1.8公里27分鐘，咁咪嗰度行前少少咪係咯。5分鐘啫喎。咪呢個係開車行係半個鐘。哦，即係1.7公里咯，反正就係。總之1.7公里咧，你唔好理佢就行好，調轉行好，踩單車好點好啦嚇，好近嘅城軌站啊！我哋要去深圳，深圳站啊，即係羅湖啦。咁咧喺呢度1小時27分鐘咁啊到㗎啦。咁啊係咗邵港惠城軌嘅，即係簡單嚟講就叫城軌啦嚇。呢個。而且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咧，就係佢只要18蚊咋，好似一個坐地鐵咁咯，18蚊，站停，但係好密嘅。咁啊密咧就梗係唔夠地鐵密㗎啦，密嘅程度咧就係行呢邊，密嘅程度咧就係10分鐘左右一班車咯。咁即係譬如你話如果買啊，都係你如果置業啊，好似置業咁樣。香港置業，我而家置業係香港人就嚟嘅。盡量我都認為唔好話去到大亞灣咁樣。梗係有乜理由？除非你好沉迷海島，一定要望住啲海鮮瞓得着嘅，咁冇辦法。如果係要養老嘅，嗱唔講咩就講我阿爸阿媽，佢又唔沉迷海島，長期就喺唔喺廣州住嘅，喺外邊置咗業，幾輕鬆嗰啲生活。佢話翻到廣州已經唔慣啦，行嗰啲路已經唔慣，行咗30幾年嗰條路已經唔慣啦，行到咁樣嘅，人又多，車又多。係啊，譬如你好似依度附近，咁你買間啱先嗰啲係30零萬，係啊30零萬咁樣係嘛？買嗰啲政府樓，咁如果係即係手頭鬆啲，咪買有電梯㗎啦。仲有一樣嘢，嗰啲樓咧冇管理費。係呢樣好緊要，冇管理費啊！你如果去到嗰啲咧，放喺度都係錢嚟㗎。係啊，淨係俾個保安錢咁咯，嗰15蚊一個月。都唔得㗎。係啊。呢度就係俾個垃圾費咯。垃圾費、保安費一個月加埋30蚊到啦，應該係。即係好似我哋。因為我哋屋企就30蚊咯。係啊，但係嗰啲你計下啦，2個半一方。300蚊個月啦，200蚊一個月到啦，差唔多啦。咁你100方，咁你咪300蚊㗎啦。係啊。而且嗰啲仲有無底深洞，又唔知仲要越嚟越多㗎，只能會。要6000蚊一個月，咁啊又要加。如果喺嗰度，哇！城軌一出嚟，大概嗰個圈嗰個位置啦，即係行30分鐘，你梗係唔好行啊！黐線咩？喺呢度坐城軌一路翻到去深圳羅湖，幻想一下，如果真係喺深圳做工，然之後咧喺呢度買間屋都不是不可能。我覺得就算即係睇你喺深圳邊度啦嚇，如果係羅湖嘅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好過大亞灣。雖然係可能性唔高，至少呢度係大平原。係啊，大亞灣全部買條菜都有大亞灣。琴日我哋去睇嗰度買菜，冇嘅全部都，度仲有碼頭添。咁啊，到節假日啊，可以嚟呢度划艇仔啊咁咯。大亞灣就落去遊海水咯。呢度係做咩？呢度係做小食檔啊！咧就起碼拖埋隻狗出嚟幾開心，又可以划艇仔，200蚊一個鐘。真係都幾咧嗱，我講揸車咋，揸車高速公路可能會封路㗎，同埋咧高速公路咧都係要一定嘅費用㗎。
咁但係城軌咧，基本上呢啲唔會話，過2年 cut 咗佢啦，咁冇呢啲咁嘅事嘅，係咪？晒都見到咁多高樓大廈，幾多高樓大廈，嗰啲真係做寫字樓。即係呢度咧，你又有風景，又可以生活。但係有咁多樹木先係參天大樹咁。惠州都係個古城嚟嘅嚇，廣州啊、潮州啊、惠州啊、叫得州都係古城啊。即係如果惠州地呢位置，咁樣，再近啲廣州，係再近啲廣州啊。佢係近深圳。真係啊！佢係近深圳。不過咧喺呢度開車翻我哋屋企啊，2個鐘頭。同去坐城軌去番禺係差唔多嘅啫，分分鐘揸車仲耐添。因為我哋去佛山就係坐個地鐵啫嘛。係。但係我哋嚟惠州冇可能真係淨係坐個地鐵嚟到啊嘛。因為佢站停啊，但係其實咁喎，佢有一間快車㗎。你可以等多一陣，睇下就啱個時間坐快車，就唔使站停咯。咁啊，成個大灣區咧，依家咧就融合埋一齊，聯動埋一齊。睇我哋嘅視頻，你了解到大灣區啊？其實所有最頭痛一樣嘢，要我哋喺大灣區咁多城市行咧，就係廣州入城塞車，所有都唔係問題。我係真係可以戚起條筋，今朝瞓醒，我去惠州飲早茶係得嘅。揸一陣車，或者深圳唔得，深圳限行。咁啊，又或者去開平食個開平唔算大灣區啊，但係去開平食個煲仔飯都唔係好煩。咁但係咧食完咧翻廣州就煩啦，哇！精彩到啊，諗起都驚啊！未落高速啊，喺度。未落高速塞，一路塞，翻到屋企塞，哇！成頭汗咁開到。咁啊，其他一切都好嘅，所以咧。即係我哋喺老城區住咗咁多年，你冇辦法㗎，慣咗你跟住老城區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最好咧就係芳村啊，即係周邊少少，但係又唔好好偏遠嗰啲喎。係啦係。或者白雲區有啲核心地段都幾靚啊。白雲啊，外省人多係番禺。好多外省嘅。番禺咁啊，因為你喺嗰度住。或者咩番禺啊呢啲就本地人比較多。嗱，你試諗一下，如果住喺和平路咁嗰條路窄到咁，我話好行你都唔信啦。我行過2次，馬路真係馬行嘅路啦。又話惠州人啦，朝頭早翻工時段開車都好瘋狂嘅。係呢度管理都幾好，佢因為條路啊夠闊啊，啲車道設計得都幾好嘅。嗱喺度行咗咁耐咧，嗰啲電雞啊都唔會話好瘋狂啊，嘟，好似廣州咁就冇嘅。至少呢一點，你有冇電雞咧都有啊，但不多。我哋買樓有一個，即係雖然買啊嚇，但係咧有一個標準就係一定係要買翻市中心，舊啲都冇所謂。有呢個最好啦，因為年紀會越嚟越大噶嘛。咁咧買翻市區就會好啲，就唔使話住到太偏遠。咁啊廣州咧，因為我哋住咗咁多年啦，其實都係中意市區嘅，成日塞車咁，塞車又塞車好啦。呢度5蚊一次，廣州停車貴啊，嚇死人啊！但係如果唔係咁貴嘅話，可能仲塞啊條路。咧廣州咧咪推行嗰個限行，即係外來車牌啊限行嘅。試過幾次，我哋喺高速落嚟咧，感覺上都好過以前㗎啦。佢見到好少外地車牌，咩港車？嗱，又有一部香港車啦，粵2Z，呢個係 TR 路，香港車牌係 Alpha 嚟嘅，個老細仲會開車添。閃咗下，人哋啱落車啊！潮州真係冇啦，揭陽，真係冇嗰啲，係嘛？去到湛江都見到，係啊！潮州又或者見到粵 Y， 粵 Y 你喺潮州見唔見到啊？我冇印象有嚇，好似見到一部，都見唔到廣州車係咪？有走嗰陣見到有嚇，但係唔多。但係咧難玩難食嘅粵 Y 咧，即係南海啊嚇，我見到好似一部。我唔知有冇記錯咯。係啊，最難玩嗰啲人就係喺粵 Y 啊，係香港都難玩。嚟到呢度咧，竹屋巷咁睇下啲公仔，其實我都行過㗎啦。夜晚會精彩啲嘅，但係朝頭早咧都值得一嚟。嗰度就係玄廟古觀，我哋唔入去啦。呢度就係西湖賓館。咁咧，你作為一個旅遊景點咧，就呢個大都係你要嚟嘅地方。喺前邊亦都會有好多餐廳嘅。簡單行一行，我哋就揸車返廣州。
哦，中午就開始食咯喎。係啊，因為咧聽日就係放假，其實有好多人咧，包括我女都係啊，好多人啊已經琴日晏晝，又或者今日晏晝已經開始放假㗎啦。一有假期即刻出嚟食。有好多人咧，點解要等到聽日咧？就係因為高速公路免費啊。咁如果佢唔係太遠啊，又或者佢根本唔係揸車嘅，咁冇所謂㗎嘛。食得幾開心啊！港式啫啫煲連鎖品牌啊，哦，或者有大排檔。咁啊，餐廳就熱鬧啲嘅，右邊呢啲賣紀念品嘅咧，基本上係全部關晒啦嚇。東人好多人嚟廣東都係為咗食，為咗美食，呢個真係冇講錯嚇。對面係閂晒，呢度咧就有客人又唔使閂，係咪？咁梗係西華路旺啲啊！嗱，信寮灣小海鮮又有啦，係寫埋個價錢，你起碼寫一兩味啊嘛，你唔使寫晒，你平嗰啲寫佢出嚟啊嘛，係嘛？寫幾味？吸引客人，咁咪得啦。呢啲係遊客感覺多啲嘅，咖喱蟹唔係當地美食。你住過呢間就係呢間咯，啊食西餐嘅，嗱呢度有寫住嘅啦。嗰時咪住過，係啊，呢個幾好嘅酒店，不過唔知而家咩價錢嘅。佢嗰個沖涼房好過癮㗎，嗰種有套房嘅，我哋當時住嘅係個女仲好細個嘅，咁咧佢就話我自己要住一間房，咁佢住喺外邊咯。然之後蚊唔算太多嘅，幾好㗎呢個五合院啊。呢種啊真係遊客啊，做遊客生意。我都本店轉讓，唔係做得好。之前我哋不過咧，我覺得如果即係真係喺深圳做工，我算係羅湖都好啦嚇，即係真係日日喺通勤咧，又係攞命啲嘅嚟呢度喎。我算你幾平都好，幾平都好，你咁樣通勤都得。即係呢個不切實際嘅，每天3小時，佢3小時，如果你去到4小時，嗰啲咁嘅嘢真係。幾痛苦嘅，都係屈翻喺嗰個出租屋度啦。咁啊，因為如果佢係深圳本地人咧，其實梗係唔使啊，佢可能有錢到嘔嘅。可能譬如話惠州人咧，我去到深圳做工喎，咁啊一個星期翻一次，其實又唔係好困難嘅。其實而家成個大灣區都係咁，好多人嘅咁，包括我個女咧去讀書嗰度啊，咁佢有啲同學咧唔係喺廣州噶嘛。咁啊，有啲稍為近少少嘅咧，星期六日啊，翻屋企都好方便啊。咁啊，廣州南站一去邊度都去到啦，係咪？分鐘快過我女翻屋企都有知啊。夜晚黑忙，我夜晚行過呢度係好旺㗎。而家邊個喺度嚟飲咖啡飲酒啊？冇味嘅嗰啲咖啡咁早，嗰啲酒。因為而家朝頭早咯。聽晚啦，或者今晚開始已經嚟㗎啦。係有個大問題就本地人唔會嚟呢度食。其實去邊度食？咪去西湖賓館咯。我唔知啊。我都好少。西湖賓館咧，嗰啲人仲多啊。仲似係本地人咯，都有遊客嘅。有本地人食啲潮汕風味咁咯嚇。行得七七八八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。而家12點半，咁啊翻去仲可以簡單休息一下嚇。我哋下次再見。下次嘅話應該睇下打唔打颱風。打颱風就冇辦法啦，唔打颱風我哋國慶節假期係會去香港嘅。打颱風就邊度都唔去，冇辦法㗎嚇。打颱風咁啊，聽講都機會好大添。因為個女係想去下香港，咁啊我哋會去深圳住一晚地，即一早就落香港玩完先翻深圳住嗰種咯嚇。大概就係咁嘅。到時再算啦，睇天氣，應該係會4號、5號、6號呢幾日3、4、5或者4、5、6咁咯。就反為好啲。開車行咗2步路咧，又見到個城海站，同地鐵站一樣樣。雲山站。呢度叫。佢係好似地鐵咁嘅喎。係啊，密啲咯。廣州地鐵咪就係呢個樣嘅咯，一模一樣。支棍咁紅色。佢仲要係廣州地鐵嚟運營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哦，怪唔得同廣州地鐵一樣啊！嗰個圖標。係咪？係啊。
呢度係市中心啦。其實惠州市中心啊唔差，佢唔係話哇高樓大廈密質質，佢密係密喺嗰啲周邊係嘛？呢啲啊佢又冇點樣起樓啊。即係你話高樓咧係咪代表繁榮啊？唔一定係嘛？真係唔一定啊！你睇人哋市中心都唔係話起到密晒啊嘛。你睇對面啲車塞車啊，對面啦已經。因為今日係國慶假期啊，前一天啊，前一日啦，啲人啊出去玩啊，去玩啊，高速唔係免費啩？唔係佢去到某個地方住住先，佢唔離開廣州市城區。哦，即係未落高速或者咁啊，到今晚咁佢就翻到去或者江西或者邊度？唔使你離開城區住一晚咁嗰啲咁咯，或者反正你落高速嗰時啲卡咁你就一夠時間就上高速，係咁就係免費㗎啦嘛。而家入廣州就唔塞車啦，暫時未塞。係節日嗰幾日咧太多人啦，即係玩咩都冇心情嘅多人。嗱，你話咁樣喺高速嗰度塞住，你係咪厭悶啊，大佬？唉，銀好玩啊，係假嘅。嗱，定晒喺度啲車，唉，真係煩。而家離開廣州，入廣州仲有74公里，已經開始大塞車啦。對面啲人趕住出去。咁快？係啊，啱先睇到正式進入廣州，佢寫住廣州界啊嘛。哇！我哋終於翻到廣州。而家幾點啊？依家3點都未夠，已經開始塞車。大嘅細嘅，穿嚟穿去咩都齊啦。仲有幾多分鐘？仲有18分鐘。29分鐘啊！就派咗啦。6.7公里啊，行29分鐘啊。亦即係話時速10公里。踩單車都快過佢。嗱，一開4停4又係咁，唔開4停4又係咁，限行又係咁，等陣就限行啦，咪一樣行咁多車。黑到塞到黑，紅到黑咁。有幾多係廣州車牌？我見到一部唔係廣州車牌，全部咪又係廣州車牌，一樣嚟塞。有冇？點搞都唔得㗎。冇得搞㗎，省事。真係冇得搞，次次由外邊翻到廣州都係咁嘅，無論東南西北，任何一個方向入城都係呢種狀態。嗱，之前佢呢度冇裂開嘅。我哋終於翻到嚟廣州，而家開榴蓮。呢個榴蓮係我哋去潮州之前買嘅。3日前擺咗一陣，當時咧就唔算太熟，有少少香味。依家咧，哇裂到咁大啊！哦，乾晒會唔會？係咯。係啊，呢個係使咗60蚊。係咯。就同上次化州嗰個唔同嘅，嗰都係泰國榴蓮嘅係嘛？唔知邊度嘅加榴蓮，你等等。等一等先，攞把刀出嚟，睇住手啊！界開少少係嘛？係咪未夠熟咧？我喺呢邊再界下先。好似又唔係。得啦。等等。哇！終於開到啦，千辛萬苦。可以啊。可以啊。嗱，都好薄皮。薄啊。係啊，趌出嚟呢啲係薄皮，呢啲就厚啲。而家開始有少少心得啦，唔好講識買嚇。嗰啲脹晒啊！脹成一嚿嚿嗰啲，爆開好似有暗瘡嗰啲。睇下上次有冇上次咁平？上次圍到33蚊一斤肉。一斤即係500克啊！係啦，500克。咁啊，開埋先嚇。終於呢度開晒啦，真係冇上次咁多。上次係有3斤。上次係100蚊，101蚊啦。101蚊。呢度60蚊。60蚊。即係 double 啦，價錢。double 睇下有冇一半斤半睇下有冇。同埋品質試過啦，係冇上次咁好。差唔多。唔會爭好遠好遠。笑 cat 死人。係啊，要稱。我哋講咁係幾？呢夠喎又。夠唔夠啊？夠啊。又夠斤半。係啊，斤半即係750。唔止先喎。820克贏咗啦！係啦，仲多過上次，多咗啲可以。咁啊，即係都圍到有冇斤半啊？有啊，750就斤半啊嘛。咁你而家820幾？係啊，多咗斤6兩幾啊，6兩半啊，1斤6兩半。咁咪60蚊，
都可以啦。可以嘅，正，之後擺落雪櫃，雪咗佢慢慢食。